濕啊、關節啊唔好嘅，貼下啲膏藥啊，治標啊唔治本啊。呢一個嘢咧，你食30日咧，佢應該食10零日就有體感噶啦，即係啲風濕關節嗰啲嘢，經常咁樣嘅，你食10零日啊。有個膽有結石嘅，同埋咧個膽有發某炎嘅，你唔可以食啊。咁但係依個咧就得，依個咧平時冇咩狀況嘅，佢係可以食噶。即係好似我哋個胃啊有炎啊，我哋嘅條腸有炎啊，我哋啲風濕關節有炎啊，你好啊玲玲，你就可以食下呢個薑黃素。呢個薑黃素咧，佢入邊冇添加過個黑胡椒啊，佢可以逗留喺我哋嘅身體入邊10到12個鐘，佢係我哋世界公認嘅乜嘢？一種咧天然嘅消某炎某藥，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得明嘅你就拍咯，你記緊俾你啊，你試下咯。卡文又練佢喎，卡文你到底識唔識嘅呢個薑黃素？久病成醫啊！我都話我喺領事館嘅醫務部做噶咯。點解唔識咧？你睇下我發俾你嗰張相咧，我嗰兩個鬼佬係我嘅上司，係醫生嚟噶，係全世界 top 嘅醫生先可以做領事館嘅醫生噶。我明白啦，我知道啦，你好靚喎！你當時人哋結婚嘅時候請咗佢哋係咪？係啊，你睇咗？你有冇睇到嗰幅相啊？睇過啊！佢話我 check 過你專利配方吸收薑黃最高嘅消炎佳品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我話俾你聽，點解我有咁多呢啲醫學知識？唔係我真係，我唔係老作噶。我俾張相你睇就話，我真係喺領事館做。我兩個醫生就係世界肺科嘅專科，有個權威，另外一個咧係呢個癌細胞嘅專科權威，先可以喺領事館度做醫生噶。早晨啊，金吉，早晨啊，明白啦啊。咁我話俾你聽，薑黃素咧，全世界數一數二嘅消炎。去呢個消炎嘅作用，因為我點解我揾唔到一啲係比較多，即係嗰個成分會好啲嘅薑黃素，因為香港有好多嗰啲補充品都有，但係佢哋嘅含量唔高啊。呢一個好高啊！薑黃素咧係一個好嘢嚟㗎，佢係。譬如你內臟啊，總之你食全身嘅炎症咧，如果你堅持食咧，你係減少炎症嘅。冇錯，特別係我哋個肝仔啊，有大三小三嗰啲病毒啊，係啊，薑黃素係又你會不斷修復，不斷有疤痕啊，點樣嘅？然之後有個炎。所以薑黃素咧係印度又飲入嚟嘅。你情願食消炎藥啊，定係食一個天然嘅消炎藥啊？食呢個係好，所以我咪食緊咯。係啊，呢個係好嘢嚟㗎。我唔需嗱，我已經以我知識去話俾你知嘅啫。我 send 俾你睇個樣嗰個相咧，並唔係話俾你聽有幾靚，而係話俾你聽，我所講嘅嘢咧，我係有依據嘅，因為我隔離嗰兩個都係世界級嘅醫生嚟嘅。明白，佢係鬼佬嚟嘅喎。鬼佬先世界級醫生啊嘛，大佬啊！一個係猶太人，一個係挪威人，有個咩人咧？一個係猶太人，一個咧係挪威人。明白。嗱，咁佢呢個咧，佢 BC-95咧，佢係呢個牌子係係最好吸收嘅，而且咧佢係薑黃油提煉嘅，係咪？你哋識英文啦，你哋嘅英文會比較好啊。你都唔會隨便啦，你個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如果有天然嘅消炎藥咧，點解唔食？要食啲即係有化學嘅咯，呢個專利嚟嘅，佢有個專利啊！我點解會推呢個咧？係因為有個總某劉某嘅醫生，北京嘅，佢推俾我嘅呢個，我先至推嘅。一二姐早晨啊！真係㗎，我上嚟講嗰啲嘢，我唔係全部三安八做亂咁話我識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認證咧，我係喺醫生嗰個圈子裏面生活嘅。阿一葉姐啊，你哋喺你哋嗰邊買啊嘛，如果你近嘅，你唔使喺呢度買嘅，你喺以色列嗰邊都有得賣嘅呢一個。以色列啊，近地啊，唔使寄咁遠啊嘛，喺以色列都有得賣嘅呢個牌子應該。喺翻嗰度買可能貴啲咧，你哋有國家補貼啊呢隻嘢。
我唔係好清楚嘅，因為我見到佢好，個醫生推我先推嘅。但係有啲人唔係話個個人都會買嘅，239蚊咧，好似係30粒嘅啫喎，30粒你每日食一粒，每日食一粒啊！唔貴啊！你食一個 treatment，你食一個消炎藥嘅即係一個份啊，都200-300啦。咁點解唔食一啲唔係嘅，個膽有事嘅，個膽有結石嘅唔可以食啊！我話俾你知啊。個膽有結石嘅唔建議食噶。佢話佢話我平好多，因為你保護為保護本地產品啊。點解我會平好多嘅？佢哋嗰邊係用美金嘅239蚊。唔係啊，你哋其實你哋點解我哋會同你買海外嘢？因為你哋嘅國家補貼咧平好多。哦，我明唔明啊？明白啦。佢係有補貼。哇！你買嘢自己都唔知自己啲嘢有國家補貼咩？搞錯啊，小袁！我唔係啊，我唔係特登買呢個嘢㗎，我係為咗買。唔係，即係我咁講，我即係咁講，我為大家福利而上嚟嘅啫，我唔係喺度咧做學或者喺度。你聽我講翻嚟啫，我係唔知道佢有補貼啊，我以為佢出邊仲平啊。啊，唔會啊，姜黃素係好貴嘅，就算你去我香港嗰啲買嗰啲專門嘅呢啲素咧，佢嘅含量係低嘅，所以咧你要買幾罐。我點解唔買高嘅？我一日食一粒。你知啦，食呢啲嘢咧就好懶嘅。你朝頭早就一紮嘅維他命，呢樣維他命，嗰樣乜嘢，係咪好難先？我食一粒高佢哋本含量品平啊，入口嘅好貴。明白啦。你咁樣寄翻嚟咧，佢就唔會貴。如果佢入到你哋呢度咧，你哋就用冇錯啦。所以我哋會冇錯啦。所以啊，你一講咧，即刻叫梁仔幫我買㗎啦，因為點解？美國都比你嘅貴，因為我都唔知道，因為可能係啲稅率問題咧，導致佢嚟嘅國家啦。係啊，啱啊，啱。咧你哋就平咯。因為你而家國家咧，你有好多靚藥咧，都因為有國家嘅補貼，所以咧就平。呢個係關某問題嘅，應該係你去到美國。佢進入去佢嗰度，佢收稅金。好似以色列嘅，你飛過去，佢進到去你嗰度又貴。喺我嗰度咧，你哋就咁寄翻過嚟。所以我唔係順口開河嘅，我完全有根有據啊！點解會你嗰度咁？唔可以食嘅，即係你個膽仔有石嘅，你唔好買啊！個膽仔有石嘅係唔可以嘅，個膽仔無石嘅冇鹽嘅就唔怕，因為佢對個膽本來都好嘅，但係如果你有石嘅收縮嘅過程中咧會痛噶嘛，啱唔啱啊？所以我上嚟咧，係只不過係話幫你一齊去普及呢樣嘢啫。多謝晒你普及啊！我並不是話我喺度咧喺班龍換虎啊，或者去 show off，即係去自己好似好有多知識。唔係，我想知道，我想俾人知我知道嘅嘢咧，去灌輸俾你哋。呢一個咧係食飽飯之後食嘅呢個薑黃素，啊。呢個牌子咧喺以色列咧，佢有個專利嘅，叫做 B-95啊 ，BCM-95。凡係有乜石墨石嗰啲咧，係唔建議食嘅。呢個係消炎。你有乜石墨石咧，你有乜石墨石咧，你係要清除嗰樣嘢，你愛嚟消炎。尤其是咧做完手術咧，你驚發炎咧，你食呢個更加好。嘅啫，一日食一粒就得噶啦。你中午食完飯食一粒，或者你朝頭早食完早餐你食一粒。你覺得你有鹽某症嘅，有少少嘅鹽某症，鹽某症會點樣啊？平時攰賴賴嘅個人，然之後咧嗰啲手啊關節啊嗰啲咧唔想喐嘅嗰啲人咧，你就可以去食下呢一個。點解佢哋關節會痛咧？其實你身體發緊炎啊！你成個身體發緊炎，所以你會呢度痛嗰度痛。你消咗炎咧就冇咁痛。你聽過呢個牌子你先買咯，如果你冇聽過牌子嘅，你就唔好去買咯。呢啲嘢，呢個嘢啊，呢個嘢係啊，一頁啫。香港賣保健品，佢唔算太貴，不過佢含量低咯。佢哋賺嘅錢咧係好高咯，所以我好少喺香港賣保健品嘅。我多數咧，同埋咧，好感恩咧，會咁啱撞咗入嚟小園呢度咧。原來小園呢度有好多正嘢。我正嘢嘅意思係話佢平，同埋佢係有用嘅。你堅持食咧係有用嘅。我一般真係㗎。我同你哋講，我一般
呢個朋友仔呢個牌子係好嘢嚟嘅，你查咗，因為佢係伊某生推薦俾我嘅呢個伊某生啊。哎呀，葉姐，我冇查嘅，我就知道呢樣嘢好嘢。你知道我係一本，我都算係一個醫學小人嚟嘅，因為我近醫生多，我係一個好好學嘅人嚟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只係中三畢業嘅咋，點能夠可以入到領事館做咧？因為我勤力咯，食一粒就得噶啦。嗱，對佢哋揀咗我哋再慳時間啦。唔係阿一，即係你查過呢個牌子係咪？呢個牌子好出名係咪？好出名啊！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哋講你有懷疑嘅，自己學習下去接涉。某流某科咧，佢都會有個醫某生佢推俾我嘅，叫我阿媽試下。但係我自己試下佢先啦。係啊，若然有懷疑，啱就得㗎啦。呢個小米糕你食一啱，你唔好買咁多住。唔係你到時候又你試咗一啱先啦。你食完一兩粒或者你嫌棄你唔想食啦，啲嘢咧唔好一下第一次試咧，唔好咁貪心，試咗先，覺得好先就買。啱啊嘛，咪你到時候話唔食啊，小圓姐姐我話你幫我退咗佢，海外產品退唔到啊，呢個係以色列嘅產品嚟嘅。係啊，其實咧，大家你哋覺得個小圓推嗰啲